退市预备步，一起步嗰阵啊，英伦敦包装大师就系最快嘅，爆冷啱早就跟咗喺中间嘅第二位啊，佢入边仲有加加兴旺，外面仲有咧威利旺吸埋嚟喎，然之后跟住先见到洪先生，我嚟慢慢杀跟埋嚟啦，再后边跟住先至极品丝绸，睇晒俾加兴旺同埋呢个智勇威龙啦，佢哋头马约莫咧就系六个马位左右嘅啫，好啦，哇，摆前面咧方出头，威利旺方出头啊，水花四千噶，喺佢外边嗰只就系洪先生嘅，首先第三位包装大师。咁之後冚冚上第四爆冷，抽住中間嘅第五，呢四五隻馬嚟講，約莫都係咧，就係、是、呢個兩個零馬位之後啫。再兩個馬位之後，先至智勇威龍包曬尾嗰只嘉興旺咧，就係佢約莫四個馬位之後嘅。佢嚟頭馬咧，依然有成八九個馬位㗎。好啦，啱走到去飛機場仔嗰度咯噃，前面方頭依只威利旺旺放出頭啊，呢個馬位之先領先啦。走住第二位嗰只咧，就好先爭內欄嘅位置唔賣欄嚇。然之後跟住先見到就包裝大師抽住內欄嘅第三啊，最後啲跟住就係爆。爆冷兩個馬位之後，跟住先見到極品絲綢啊，然之後跟住先入邊仲有智勇威龍啊，包曬尾加加興旺啊，距離頭馬約莫係十個馬位嘅。好啦，走到對面直路啦，前面咧威利旺旺依然斜線，只有四分三馬位之先領先，好先生一路咬住個第二位嘅，走住個第三，見到依然仲係咧我入邊嘅包裝大師，外邊嘅爆冷啦，然之後跟住極品絲綢啊，咁啊再後啲跟住先見到內欄位置嘅智勇威龍啊。加加希望跟翻近啲啦嚇，距離頭馬約莫都仲係五個馬位，不過仲係包緊尾㗎嚇。好啦，差唔多喺對面直路預備，先差唔多轉彎嘅情況啦。前面嚟講扯前扯走啦，依然仲係威利旺旺啊，守住第二位外邊嗰只依然仲係好先生啊，守住第三開始俾幾步包裝大師啊，包冷過嚟第四啊，跟住之後喺佢後邊仲有極品絲綢，然之後跟住智勇威龍包曬尾，仲係加加希望啊，距離頭馬約莫都係七個馬位左右嘅啫嚇。好啦。轉咗大半銀禧灣啦，前面車子車走，仲係威利旺旺都仲係緊扣疆城喎。好先生上嚟逼佢啦，包冷急不及待開始踩油啦，然之後跟住極品絲綢啊，入邊開始騎緊，仲有包裝大師，然之後先仲有智勇威龍喺曬尾，依然仲係加加興旺，距離頭馬依然有成九個馬位嘅。好啦，有正直路啦，前面第一隻突出嚟見到咧，就好真實都係包冷出嚟追佢啊。後面上到嚟見到仲有攝上嚟，仲有呢個威利旺旺啊，然之後後面仲有嗰只極品絲綢啊，好先生。跟住越騎有爆冷，暫時都未追到入邊上嚟，仲有嗰只威利旺旺嘅，好先生就鬥緊入邊嗰威利旺旺，好先生跑緊威利旺旺第二跑第三名，爆冷跑第四名，包裝大師，好先生應該無私而跨下啦。车战车走，入到直路过咗威利旺旺，直奔终点。赢一级赛，好先生第一，威利旺旺第二，包冷第三，包装大师跑第四。二五嘅年赢位31倍啊，2-5-3，已经咬住咗位跑啦，包冷。好先生都其实少少上早段有啲口噶，你睇下嘛。啊，呢次无私乜都值得啦，翻嚟赢一场冠军骑车大杯啊，好先生。$89 已經有啲行咗啲啦，減翻拖啦，翻來啦，揾絲綢唔知咩事，但係翻到嚟直情係惡空啊！